好，介紹翻呢款 AirNet 嘅extender LAN 嘅 extender。咁佢其實嗰個特別咧就係話原本 LAN 咧係 Cat5 線咧有8芯4 pair 噶嘛。咁而家我哋就淨係用咗兩芯，淨係用兩芯。或者其實呢一度咧可以轉一個 Coaxial，用一條同軸線咧都可以得嘅。咁而家試兩芯線啊，兩芯線。呢條普通嘅 Cat5 線。淨係用咗兩芯啫。呢邊咁呢邊咧駁咗啲咩？呢邊係駁咗支 cam 嘅，駁咗支 IP cam。呢個駁 IP cam，咁啊入咗嚟呢度咯。IP cam 就入嚟咗嚟。咁呢個俾電5至12伏。咁啊呢個簡單。咁啊過嚟時候咧，正常支 IP cam 會直去嘅。咁而家加呢個 extender 咧，因為可能現場環境惡劣冇線啊，或者淨係得兩芯咧，就可以淨係用條兩芯線。咁當呢支 cam 篤咗落呢個時候咧，燈號咧係會，因為而家全部駁着晒通晒，所以三盞燈着晒。咁我一試咧就係先甩呢個，先甩咗呢個兩芯。兩芯甩咗咧，中間嗰盞燈咧係會熄咗嘅。S-LAN 嗰個燈熄咗嘅，就呢度代表呢個係斷咗唔通。咁當我連支 cam 呢度入嘅都冇信號嘅時候咧，咁呢一度咧就熄晒啦，全部。即係換句話說，最尾嗰盞燈 LAN 呢盞燈咧係代表咧你有呢個信號頻寬咧喺入去呢個 extender 度嘅時候咧就會出現 LAN 呢盞燈係會着嘅。咁但係中間盞燈咧，因為中間呢一度係唔通嘅時候咧，嗰個 SLAN 嗰盞燈咧係會熄咗嘅。咁就而家就插翻嘅時候咧，佢應該係因為通咧，呢兩芯線係通咧就會着翻嘅。一插落即刻着翻，係啦。咁要嚟到呢一邊咧，嚟到呢一邊係通啦而家。咁如果當我掹咗呢一個去翻個 network 嘅時候咧，因為經過條兩芯啊嘛，咁呢一邊始終你都會入翻個 network 度噶啦。咁我掹咗呢個 network 嘅時候咧，咁佢嗰個 LAN 咧呢個網絡啦，所謂叫做網絡咧，亦都係會斷開咗嘅，冇燈嘅。換句話說，簡單啲咁諗啦，就係話 S-LAN 呢個燈咧就係中間呢個連接，不論你用呢個 Cat5 頭好，行呢個兩芯好或者 Coaxial好咧，呢盞燈如果係通咧就係着嘅。如果呢度中間呢個連接係失效嘅話咧，個 S-LAN 呢盞燈咧係會失效，係啦。咁如果呢一邊插翻嘅時候咧，咁呢邊係通噶嘛，咁啊三盞燈。呢邊係篤咗 cam 呢盞燈，三樣嘢係通嘅時候呢，係會三盞燈着晒。咁調翻轉呢邊接收呢邊呢，因為而家我呢個網絡線係甩咗嘅，咁所以呢，只有 power 燈着同埋 S-LAN 係呢盞燈啊嘛，呢條線或者呢一條線係通嘅連接住嘅 S-LAN 呢盞燈係會着，而呢個網絡線呢，因為我而家甩開咗呢，所以 LAN 呢盞燈係唔着嘅。